Hello，大家好，依家咧又係深夜2點41分嘅時候咯喎，咁不如大家又傾下偈咁啦。今日咧就我唔知我諗到有幾多方面嘅嘢想講啦，不過咧呢啲咧即係純粹個人睇法啦，所以咧有啲嘢咧就大家唔使咁認真嘅，咁。就講開依個有冇見到我今日戴依個啊？咁咧其實真係好老實講，即係咧雖然我都有買嗰啲名牌嘢啦，即係你好老實講，咁我真係唔覺得我自己嗰啲嘢會差過佢哋嘅喎，甚至係 H 牌嗰啲咁樣。即係有人係咁樣講啦，咁但係我覺得有時你睇得嗰啲嘢，就算最好嘅嘢你睇得多，你都會悶嘅。即係一個幾靚嘅靚女，你睇得多，你都會有厭嘅時候嘅。即係你總想睇下其他嘅嘢咁，即係 same 啦。咁即係睇得多用得多都悶噶嘛。咁啊又轉下款，咁啊用下其他嘢咁。即係其實我啲包包我都有買包包嘅，其實我啲包包都好靚㗎，咁所以就咁咯，即係轉下口味咁，轉下咪又翻用翻佢自己嗰啲嘢咁咯。咁呢啲咧我就未攞出嚟賣嘅，因為依家咧啲人俾嘅價錢仲未到價，仲係比較偏低嘅價，例如 comparatively speaking，所以等到俾得起價嗰陣時候先至去買，我先至會攞出嚟買咁樣。咁其實我主力咧就會做翻玉器啊、水晶啊，或者係蜜蠟啊，即係嗰啲 amber 嗰啲，即係類似嗰啲咁嘅嘢咁咯。因為我覺得喺市場上面比較有追求，再加上依家啲人中意啲吉利嘅，又帶好運啊，又會招財嘅嘢咁，所以我覺得都幾有前景可以做。再加上我就已經入定一批貨㗎啦嘛，已經。咁所以可以慢慢買，即係我而家唔入貨都得，但係貨都係少咗啲嘅。咁我即係又睇中咗嗰啲設計嗰啲studio 啊嗰啲咁，即係叫做投資下咁樣，咁啊時不時都買下嘢咁樣咁咯。今日我講咩咧？我咧就係想講下保險。即係咧，保險尤其是係人壽保險啊，或者唔知乜類型嘅保險都好啦，即係嗰啲公司嘅聲明咧都唔係咁好嘅，即係人哋一聽到你係嗰啲保險經紀咧都走夾唔透咁。即係但係你如果喺銀行，譬如好似你 JP Morgan、Chase 咁做 insurance 咧，啲人又會肯聽多啲啊！即係你都要睇你跟邊間，即係跟邊間公司咁樣嘅咁。即係我就好想講下，我依家即係 join 咗 membership 嗰間，即係嗰間嘢嘅名聲係點咧？就我覺得都唔係咁好啦，但係又未，我唔知叫唔叫做臭名遠播定係點樣啦。但係通常啲人咧，即係 search 過啊乜嘢過嗰啲咁咧，就都唔 join 噶啦。即係尤其是發展到依家，咁我都有啲人揾過啲人咧，就係即係之後再查過資料咧，就本來咧就講得好好地，即係 join membership 啊咁。跟住就唔 join 咁樣，咁所以，但係你話完全冇單咩？依家可能係比較問水啲，但係經濟好嗰陣時候咧，完全冇單咩？又唔係喎，都會有單㗎喎。即係我自己咧就有買 annuity 嘅，但係咧就少量投資，我啲錢咧都投資喺 cryptocurrency 嗰度。即係再加上我覺得嗰度嘅回報比較高，同埋比較快嘅，你知道嘛？
即係反正我都係逼自己儲錢㗎啦，咁啊喺 cryptocurrency 都冇乜，暫時冇乜嘢問題咯。再加上我啲錢有部分就放喺嗰啲好穩陣嗰啲 cryptocurrency，好似暫時嚟講咧，好似 USDC 同 USD 咧都係1:1㗎嘛，而且佢仲有3.5% APY 咁樣，咁嗰啲 rewards 咧又會變成即係你可以。揀係啲 rewards 咧，就去買嗰個Bitcoin 啊，你知道嘛？即係所以我喺較低個價咧，就有唔少嘅 Bitcoin 嘅喎，其實都即係依個 Bitcoin 就必賺嘅咧。去到依家都係對我自己嚟講就即係我冇必要買 NFT。嗰陣時咧，佢哋同我游說我買 NFT，咁啊介紹咗幾隻俾我，我同佢講。我覺得嗰個 inflation 會大過個 return rate 喎。如果萬一即係出現咁嘅情況底下，咁我買嗰個 NFT 咪蝕本，係咪先？即係唔係俾唔俾錢買嘅問題啊，而係問題係你個 return 都唔，我睇我 predict 個將來個 inflation 仲大過個 return。我而家投資30萬，俾我投資100萬，你俾我150萬揾翻嚟。即係譬如我攞錢嗰陣時150萬咁樣分，即係逐個月俾，計埋嘅 inflation rate，我可能得翻70萬，咁我蝕咗30萬噶咯喎，即係唔好講話原本嗰150萬，即係30萬加咪蝕咗80萬，即係但 crypto 唔同啊，你快啊嘛，你快揾到你可以再作投資，譬如我投資喺我嗰啲 inventory 嗰度，咁譬如依家嘅 GP 唔錯咁樣，咁即係揾到錢之後再儲，你知道嘛？就揾嗰啲譬如定期咁啊，即係夠穩陣啦，係咪先？咁你儲到咁上下，你就係儲嗰筆錢，咁跟住你又再投資咁樣。你喺呢個短期嘅不斷投資入邊，可能你得到嘅錢仲大過你嗰個 annuity 嘅長期投資。即係 for example 咁啊，你唔好聽我講，你又去做啊咁。即係呢啲要詳細分析同埋揾嗰啲 advisor 同你去傾下、了解下，你先就會去做。咁但係可以係咁樣出嚟噶嘛？咁所以嗰個9.5咧就絕對再加埋個30% 嗰個 bonus 咧就絕對冇吸引力。即係你諗下，你之前嘅油價咁飆發，咁你已經係虧損咗啦。佢依家嗰個 index 啊，嗰個 S&P 佢通常都係 S&P 噶嘛。S&P 雖然睇嚟好似個 index 幾好咁樣，但係你 individually 你嗰個價位咧唔係升得好多嘅啫。你唔似 crypto 咁樣，今日嗰個Bitcoin Cash 你就升咗20蚊美金。你要喺股市度嗰隻股票升20蚊美金係好難嘅，唔係冇可能，係好十分之難。但係 crypto 嗰邊咧就易到借火。你諗下，我嗰陣時候買嗰個唔知邊隻稅股 crypto 咁樣咁，佢扣晒所有嘅嘢，我都賺成50幾個%啊！同一日，你喺邊度揾呢啲咁嘅？當然呢啲唔係成日出現，但係你喺持盈保泰又時不時可以執翻啲咁嘅情況底下，仲和味過。我去揾嗰個 annuity， 但係 annuity 有個好處就係你持盈保泰啊嘛。如果你個投資策略只係持盈保泰嘅話，希望有一筆 emergency cash， 你唔理佢跌30% 好，跌50% 好，扣埋個 inflation， 你只係有一筆 emergency cash 嘅話咧，咁呢個就係你應該去買嘅嘢嚟㗎。但係你話唔係，我唔係持盈保泰。我係有另一個策略嘅話，可能係另一種嘅投資方式咁樣，即係完全睇下你想蝕得少啊，定係蝕得多啊，定係短期揾得多啊，再作投資咁樣。所以呢啲咧就個人嘅決定啦，即係你要諗下你自己個方向係點，但係你幾時都要留定。其實你最安全就係
投資係定期咁樣，咁啊除非美金冧嘅啫，係咪先？即係都有風險。即係但係所以你可以問下嗰啲 advisor， 你知道嘛？financial advisor，咁佢哋即係同佢講下你個 concern 啊嘛，睇下佢哋嗰個定嘅策略係點樣樣，跟住先至再慢慢從長計議咁樣樣。即係我自己就依家就儲一筆 emergency cash 啦，所以我要有筆大錢，所以咧我就投資咗少少落 annuity 嗰度。即係我主要咧就係到時咧就可以仲有一筆 emergency cash 用。即係就算我中途攞翻錢都唔會蝕好多嘢，但係我有一筆 emergency cash。如果唔係我又使咗佢噶嘛。即係喺咁嘅心態底下咧，你買 annuity 咧就係可以嘅，你知道嘛？因為你嘅目的只係有筆 emergency cash 嘛，佢就逼你儲錢。咁喺嗰個 crypto 嗰度咧，我就希望有筆 emergency cash，然後咧就有 profit 嘅咁又儲錢。咁我有生意啦，生意 inventory 嗰度咧有一定嘅 GP 同埋 profit margin 咧，咁亦都係我嘅做法。即係喺現階段，我積累財富咧，我就係咁樣積累嘅。但係我覺得幾好喎，再加上依家用嗰間咁嘅 crypto 嘅 platform，咁時不時有啲 bonus 有啲乜嘢，只不過你要儲多2-3年啫，咁冇所謂。我2-3年都係擺嗰啲 USDC 嗰啲咁嘅嘢，咁2-3年擺 crypto 擺 Bitcoin 冇所謂嘅。其他嗰啲稅股就冇啦，但係你擺嗰啲大嗰啲咧就應該幾穩陣嘅，我覺得。因為你可能10年之後，嘣真係去到100萬嘅喎 Bitcoin， 即係有可能咁啊！即係短期冇可能，但係長期有可能。咁即係我係咁樣睇咯，因為好多人都問我呢啲睇，哎呀唔好講，即係其實好多嗰啲財經雜誌都有揾我去寫啲投資嗰啲咁嘅嘢，即係你投資嗰啲嘢，你咪日日都有得寫噶嘛。你係要睇講嘅時機，咁你係有咁嘅機遇，你先至有咁嘅嘢寫噶嘛，係咪鬼有嘢寫咩？係咪先？可能一個月都未必講多一句咁，都可能噶。咁另外咧就係即係講開啦，就講咧，我奶奶咧就抽筋咁由床度跌落嚟。佢個抽筋咧其實咧就係佢有 seizure 嘅。咁咧又揾極都揾唔到個原因。我同個醫生講，會唔會係佢因為佢食藥又食又停又食又停，咁跟住間中又今日食呢1粒，聽日又食第2粒，後日又食第3粒。因為呢啲用呢啲 receptors 嘅做法咧，你唔係 seizure 就係 stroke 噶啦，即係得2樣可能嘅，就係 seizure 同埋 stroke。咁即係好似佢咁樣食藥法咧，就應該係出現喺食藥嘅問題，因為你嗰啲腦科藥係佢係 suppose 你一次剔晒咁多粒噶嘛，佢又唔係喎，佢自作聰明話今日淨係食呢粒，聽日食呢粒，後日食粒，佢話冇問題㗎，因為佢自己係藥劑師啊嘛，冇問題。咁再唔係咧，就今日有時咧就食晒嘅，但係咧就食1日就停5日，又食2日又停3日咁樣，咁梗係出事啦，係咪先？咩冇理由啫，實有理由噶嘛。佢理由就係食藥嗰度出事嘅，根本就因為佢未食藥之前咧係冇呢個問題嘅。佢食咗藥之後又食又停咧，開始出現呢個問題。佢有叫過，但係咧佢冇事啊，佢亦都唔講佢有冇事，所以我哋亦唔懷疑有事。但係嗰次佢叫得特別犀利，同埋跌鬼咗落嚟，咁所以咧就喺床度跌落嚟。咁所以我哋咧又拆咗張床啦，變咗個床褥咁瞓床褥。咁跟住佢唔怕會跌啊嘛，有啲乜嘢都。咁所以根本就係食藥嘅問題，佢搞到成咁，佢又唔食藥。咁你一係就唔好食嗰啲藥，你食藥你要停，你要揾個醫生幫你停嘅，你唔可以自己嘣一聲就停咗佢，因為佢呢啲藥咧有一定嘅 mechanism 咧去 control 嘅喺身體入邊，咁你唔可以突然間停。即係好似我嗰個 psychiatrist 同我講咧，話咧佢有個人咧，佢食藥嗰陣時候咧就同佢食同一樣藥嘅喎，佢咧就幾好嘅，其實都 perform 得幾好，但係咧
佢咧就覺得因為好咗，所以自己停咗藥，咁啊第二日入醫院啦。即係有問題㗎，你唔好以為你要停藥，你一定要揾醫生幫你停㗎。即係佢哋停藥亦都有個方法同步驟咧，要點樣去停咗佢，唔會出事㗎。如果唔係咧，你真係會一就係有 seizure，一就係有 stroke，咁啊無謂啦，係咪先？賺自己辛苦嘅啫，又使一大筆錢。好彩咧，佢有 Medicare 嘅 supplemental，咁咧所以咧就。我哋應該係唔使俾錢嘅。如果唔係佢照咁多腦嘅嘢，又 MRI，又 brainwave 又做幾日，又 lumbar puncture，又打 IV 咁啊一大堆嘢咁，又用嗰啲 anti-seizure 嗰啲藥喎，IV 嗰啲咁幾重皮啊！你睇下，跟住我同阿 James 講，如果喺美國多幾個好似佢啲咁嘅人啊，Medicare 都要破產啊！咁所以咧，政府咧，即係好 cautious 咁處理呢個 Medicare 嘅 budget 嘅問題咧，係我覺得有呢個理由嘅，因為咧佢成間醫院嗰層都滿晒，都係住嗰啲老人家有呢啲問題，即係有啲 neurology 嘅問題嘅人嘅，咁你知 neurologist 係好貴噶嘛，係咪先 neurology 嘅病？你照一次 MRI 都唔平啦，咁所以就咁樣咯。但係佢返咗嚟之後咧，我就煲咗嗰啲烏雞湯俾佢飲啦。咁今日又俾佢食嗰啲seaweed cereal 啊，seaweed cereal。咁跟住佢夜晚咧就開始可以食飯啦。咁咧佢個細仔咧就嚟陪佢，就上個禮拜嚟咁啊陪咗佢幾日咁。聽日有第二個仔嚟，咁咧跟住佢嗰個孫女咧，禮拜六又嚟，咁好熱鬧啊，好似，所以我亦都好忙咁樣樣。但係佢哋嚟有一個好處咧，就係佢哋睇住佢咧，我真係可以好好咁瞓翻覺，同埋即係休息咯。即係對我嚟講都係一個 retreat 嚟㗎，我覺得即係好感激佢哋肯嚟睇佢。啊，又講開嗰間保險公司。即係呢個可能真係臭名遠播啩，我唔知啊。但係冇人同我講話我被呃喎，亦都冇人同我講話，即係任何呢間公司唔好聽嘅説話，佢都冇同我講過，冇人敢同我講過。但係佢哋會同其他人講喎，即係但係佢哋亦都唔會同我講咯。我心中有數嘅。咁即係但係個問題係，即係作為一個生意人嚟講咧，佢係咪臭名遠播唔重要嘅，因為最重要對我嚟講，我係可以揾到錢，我係可以揾到錢啦。我而家冇賣保險，我都唔知我考唔考牌好。我而家仲喺度 figure out 我應唔應該考個牌好，但係個問題係同佢哋嘅接觸或者係即係我去 join 呢個 membership 咧，係 benefit 到我嘅 core business 嘅喎，即係呢樣嘢係對我嚟講係十分之吸引嘅，即係呢樣嘢亦都係我入去嘅原因嚟嘅喎。咁即係入去之後又識好多人啦，又學習咗好多佢哋嘅工作態度。我唔理佢係咪 hard sell 或者係乜嘢，因為影響唔到我，所以我冇乜太大意見。即係但係我學習到佢哋嗰種揾錢嘅積極性啦，即係嗰種上進啦，即係你唔好理係喺正統嚟講係好定唔好咁樣樣，即係最大問題係 benefit 到我嘅 business 同埋我要追求嘅嘢，你知道嘛？所以同埋你識多個人都係好嘅，我覺得。即係，但係我而家個 team 咧，我覺得咧佢哋做嘢比較中國化啲啊！即係我知啦，我啲 American Express 嗰啲人，咁變成我好多嗰啲都係嗰啲外國人，我識嗰啲都係外國人嚟嘅，我唔識幾多個中國人嘅喎。咁我揾翻嚟嗰啲 team member 又外國人，咁但係佢哋有中國人嗰套做事方式，咁我個 team member 留唔到嘅喎，又係。即係
有啲人推搪咧，佢就冇講呢間嘢嘅唔好，但係我相信都或多或少係因為呢間嘢嘅一啲 issue 嘅存在咧，而令到佢哋唔 join 嘅，即係亦都唔好話我，因為我都係一個成功人士嚟噶嘛，係咪先？咁唔係啊，幾好啊！我覺得我入咗去都咁啊，學下佢哋嗰啲管理方式啊，個 platform 係點樣班啊，咁點樣依次班啊，咁係咪依次班啊咁樣樣咁？同人要同嗰啲人原來要點樣相處㗎，即係要點樣去包容一啲自己睇唔過眼嘅事，但係其實亦都唔關自己事嘅嘢，因為我只係一個新仔咁樣樣。咁at least 我覺得有個進步咧，就係起碼我都可以 invite 啲人入去聽咯，即係譬如啲大學教授啊，或者啲 artist 啊咁樣樣，但係佢哋可能要啲時間去，即係我就譬如好似個 artist 咁，我同佢講話，不如你用啲時間去觀察同埋 observe 下到底係點樣樣，你先至決定啦，唔使咁早決定嘅。況且呢啲嘢唔急噶嘛，佢入去我又冇錢收，係咪先？我又未攞牌，佢買保險我亦都係冇錢收啊。咁所以就咁咯，即係大間嘢咧就想改變形象啊。我咧點睇依間嘢咧？依間嘢嘅做法咧，佢就係採取劉邦打天下嘅方式咧去招人，咁咧就希望建立自己嘅江山事業嘅。咁啊，劉邦打天下，武漢信又唔得喎，係咪啊？即係武漢信咁啊，會冧噶喎，即係咁唔好講。後來揾到張良咁樣樣啊，係咪先？即係依家咁嘅經濟環境，大家爭啊，咁啊又會，我唔知內部會唔會又出現唔同意見，一陣間可能會有玄武門之變都唔出奇。即係呢啲就講下啦，即係喺利益之下，尤其是咁嘅經濟之下咧，要團結係十分之困難嘅。咁即係佢哋亦都 split 過一次啦，亦都唔係未 split 過啊，係咪先？即係好似 split 開嗰邊好多嗰啲 PhD 嘅喎，即係好多嗰啲又攞咗好多嗰啲專利權嗰啲都，即係又另外一批嗰啲尖子嚟嘅喎，即係我哋依邊嗰啲就但好 interesting 嘅，我覺得，即係又唔係唔好啊，不過係人事複雜啲啫，即係人事問題多啲啫，但係佢另一邊都有揾過我有 join 過嘅，其實就係但係嗰時我唔想做啊，即係所以我亦都冇做到啦。咁但係嗰邊係勁人好多嘅，好多都係嗰啲博士啊、教授啊。即係好多 PhD 啊，有好多人唔知攞咗幾十個專利啊，嗰啲咁嘅嘢咁，所以即係依邊就冇咁勁，即係我嗰個阿頭就攞咗唔知複試，唔知上咗第幾次咁，即係我唔想講呢啲，因為我自己都做過好多訪問，同埋上過好多唔同雜誌，好多雜誌揾我去上，包括《時代》雜誌咁樣樣，所以我唔評論呢度啦，咁就咁。而另外咧就係哈佛嗰度，我報咗讀嗰啲 electives 咧，就係唔知咩 coaching 啊 wellness coaching 同埋 women health 啊，我當係 continuous education， 同埋都係想知道依家大體教緊，即係行緊邊套方向啦。咁啊有啲乜嘢可以 update 下，又知道係有啲咩不足，咁啊自己可以補足。咁啊有多啲資料同嗰啲客人講，其實都係講廢話可能，即係內行啲人就中意聽廢話咁啊。如果咪佢想聽10句，你講2句，佢又唔幫襯你啊。就算你嗰2句講得啱，嗰10句講錯都。所以
都係要進修。咁啊，即係咁咯。咁嚟緊醫藥有乜啊？有好多嘢啊！尤其是咧，今次咧好開心咧，喺醫院度咧又學習咗好多嘢啦。咁咧原來咧又知道好多嘢，唔係醫院嘅制度，係嗰啲藥嗰啲，即係嗰啲改良嗰啲咁嘅嘢，我有一啲。應該會有一啲新嘢出嘅，咁啊大家放心啦，一定係 validated 啊，有 verify 嘅呢啲嘢，你唔 verify 都唔得啦，班科學家都唔放過你。咁所以就咩咯，咁而另外就係咯，我下個月就去日本啦，我唔知去唔去得成，希望去得成，因為我去做 moderator，但係希望我奶奶嗰度我老公照顧到啦，如果唔係，可能又去唔成，要做 virtual 都唔定。不過睇下情況先啦，我哋要幫佢揾個 daycare 啊，咁放佢一個禮拜，放佢一兩日咁樣樣，咁其他嗰啲或者兩三日啊，其他嗰啲我哋自己照顧佢咪得咯。即係一兩日兩三日得㗎啦，佢唔係好嚴重嘅，只不過係揾人睇下佢會唔會再有思緒發作咁啊，即刻可以處理啊嘛，你知道嘛？咁都冇乜嘢，即係都冇乜嘢特別，即係喺美國咧，即係我覺得講嘢你點樣講先至叫啱咧，係冇一個準則㗎，呢個都同文化有關㗎。因為譬如好似係嗰個不過好似美國咁啦，好似我做 pop up，你又要同人講廢話，你未叫人買嘢之前要先同人哋講一堆廢話㗎。咁你喺一個華人社會可能覺得咁樣係錯嘅，但係去到美國人嘅社會咧，呢個係一個 necessity 嚟㗎。原來唔識講廢話咧，個生意係差好多㗎。你講完，當你識講廢話之後咧，你個生意咧就會好好多㗎。所以呢個亦都係你好難講話，你點樣講嘢先至叫做講得啱？即係你冇得教，即係你睇嗰個你浸淫喺嗰個文化環境入邊，你自己觀察，你就會觀察到點樣嘅講嘢先至係啱嘅。所以依家，所以今日呢個學校咁嘅要求，聽日嗰個學校要求，聽日後日嗰個學校要求，其實可以唔使理。因為你今日就算入到間學校，你用佢想你用嘅方法，咁你入到之後，你讀到，你好好成績畢業，你出到嚟都可能係一個失敗嘅人，因為個學校根本就教錯你。所以即係我呢啲人咧，就我行我素嘅，所以我就唔係好理嗰啲學校做乜鬼。即係學校同社會咧就係兩回事嚟嘅，可以係即係，但係有啲學校咧就幫你銜接到嗰個社會嘅，亦都有呢啲學校嘅存在，所以好難講。不過都要睇下你遇到乜嘢老師咯，我覺得。今日咧就又講翻嗰間咁嘅嗰個 insurance。係啊，仲有咧，你好專一講一個題目咧，大家可能聽到大喊路嘅，所以有時你分散下注意力，其實都係好嘅。呢啲都係談話藝術嚟嘅，我覺得。咁跟住又講下嗰間咁嘅 insurance 公司，即係佢臭唔臭名遠播咧，就一個問題啦。咁佢而家要改善形象喎，即係你而家先改善形象咁啊，好似遲咗啲咯喎。即係因為你啲 perception 啲嘢，你起碼都10年到15年，你先至可以改變到。咁你10年到15年又唔使做生意㗎喎，係咪咧？即係我覺得劉邦打天下嘅方式幾好啊，咪揾個韓信出嚟咯，睇下揾唔揾到韓信，揾到韓信之後就揾張良咯，就係咁咯。個歷史發展係咁噶嘛，劉邦係咁樣做到皇帝噶嘛，咁啊，即係得到江山。咁即係我自己 personally 嘅睇法咧，我就唔講啦。即係我覺得冇韓信咧係打唔到天下嘅，即係你做下你就得咗喺度㗎啦。咁你要再發展落去，你要有個
大將喺度咁啊，有個大將喺度，仲有個軍師喺度，咁樣先至得嘅。咁我都未知我想點，即係暫時咪又去開下會，咪學下嘢，又上下堂咁樣咯。咁又講開，我上咗 MSN 之後咧，就好多人識我噶啦。咁我都唔使同人哋講，人哋就問我係咪做香薰㗎。咁原來你唔需要推銷自己㗎，去到某一個境界咧，你做下訪問，做到咁上下咧，就人哋問你㗎啦。即係我講過啦，你到底想有一個 household name 啊，定係喺 professional 裏邊出名？兩樣都得，兩樣一齊都得。咁你睇下自己嘅情況咯。即係我喺 MSN 我做過幾次㗎啦，但係今次係佢俾我寫多啲自己個人嘅，就唔使同人哋分。咁啊貴啲，我講過係貴啲，但係都唔係貴好多。即係但係個效果就十分之好咯。咁所以如果你有興趣嘅話，我覺得 MSN 係一個幾好嘅平台咯。咁都仲有其他嘅，咁即係睇下你點睇咯。咁即係我又中意呢度玩下，嗰度玩下咁啊，周圍宣揚下咁啊，即係我都係 happy 下嘅啫。即係我又冇所謂嘅，即係大家 happy 啊嘛，大家分享下咁樣樣咁，即係就咁咯。咁今日講到呢度先啦，好啦，係咁。